咁快人點影你啊？得，追到啊，係。影下佢哋先。係咪嚟嘅？有啲炒。以為第一個落歌去做咩邊啊？哇！點晒喎！哇！好彈喎！哇！點到！收晒龍喎！點到！哦，點到落車。落唔到啊！好多水石。話俾你聽，用 E-bike 更加難落㗎啦。你個上身係好撚攰㗎，其實落 E-bike。去啊！影緊啊！行啊！昌哥行啊！咁啲古怪嘅交叉行啊！大家喺度。哇！好撚危險啊！呢班友。落咗坑先落嘛。加長係死位嚟停，屌咁點啊？喂，我唔想㗎。嗰邊跟住落樓梯㗎啦，其實全部。跟住你行出嚟。好啊。屌你頭先落撚咗坑直踩，咪得落到嗰度坑，過到車。佢推緊車啊！喂，屌點樣啊？落緊嚟。好難。哦，炒咗啦！喂，呢度唔好搞。都話你唔好買 E-bike 㗎啦，好難踩㗎 E-bike。咁激進嘅路一踩又踩啲。仆街咁樣激進。唔係喎，玩咗好多次喎。你跟住我。識咩路啊？
呀！係啊，好啊，單膊我孖膊幾難咬啊呢個彎。見唔到啊！唔係個孖膊難咬啊！